大家好，我係 Jess 啊。今日咧同大家分享一個好好用嘅產品啦。相信大家咧對呢個以色列嘅品牌咧都唔會陌生㗎啦。佢就係 Backparo 啦。今日介紹呢個王牌產品，佢就係死海麗引力功能面膜。喺英國啦、倫敦啦、意大利嘅四季酒店咧都係用緊呢一個 Backparo 嘅品牌嘅。佢主要4個成分啦。首先就死海礦物泥啦，主要功效就係深層清潔皮膚同埋消炎除菌。第二個就係鹽生杜氏海藻啦，佢主要嘅功效咧就係抗氧化。第3個成分咧就係植物提取物，佢主要功效咧就係滋潤咯、保濕。第4咧就係維他命 E， 佢主要嘅功效咧就係對抗自由基啦。而家教大家點樣用死海麗。咁首先不少少嘅咁樣上喺塊面度，咁每一次咧其實少上，咁咧就一路慢慢上。咁你大圈方式按摩約1分鐘就 OK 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將個面膜咧停留喺個面度7至15分鐘。好啦，而家咧到咗15分鐘咧，我哋咧首先用一張厚啲嘅紙巾啦，厚身啲嘅，唔好用太薄嘅紙巾，因為太薄咧會好易甩啊張紙巾。咁我哋揾翻呢一款硬身啲、厚啲嘅。咁我哋咧就將呢個磁石擺喺呢一個紙巾上邊啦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就係咁樣去接住佢啦。順住咁樣斜落嚟啦，大家望一望啦。嗱，冇貼實塊面嘅，離開少少就得㗎啦。咁繼續咧吸埋佢。好啦，吸完咗之後咧，我哋首先咧用雙手咧輕輕按。咁咧佢係有一啲嘅精油嚟，按完之後咧就擠一啲洗面奶啦，再去洗一洗嘅，咁樣咧就會再乾淨啲啦，將污糟嘅嘢咧就會褪晒出嚟。其實死海麗咧，佢最出名、最顯著咧就係深層嘅清潔啦。咁咧敷完之後咧，最明顯咧你就係會見到個膚色咧係白淨咗啦，同埋係均勻咗好多㗎。呢個係最明顯嘅效果啦。所以咧，之前大家咧都會有不停補貨啦。所以快啲大家嚟購買啦！